邊種一煲料理完成度最高？海南雞飯，樣樣都完成到。最快搞掂嘅一煲料理需要幾耐2分鐘， 2分鐘，邊啲人適合學整一煲料理？個個都適合。全世界嘅人，一個最中意嘅煲叔煲神，個個都咁中意，唔得啊，唔揀。絕對唔可以播出街。跌。你好，我係錄得好嘅 Angela。大家好，我係錄得好嘅 Vivian。煲叔煲嬸社區情，我哋希望可以培訓呢30位長者啦，去學習電飯煲嘅料理，去成為社區嘅導師，更而可以去進入社區，成為社區嘅探測器，關懷更加多社區嘅長者。我會用老火湯去形容嘅，每一啖都會食到食材嘅精華，就好似我哋嘅項目有唔同嘅元素啦，去 support 呢個社區嘅。葵青區其實好多唔同嘅長者，佢哋面對緊而家退休啊，唔同嘅健康問題，佢哋自己一個住啦，而家就受到一啲嘅社交孤立咁樣嘅。咁我哋希望可以透過電飯煲作為切入點啦，去建立翻佢哋嘅自我價值嘅。嚟到呢一度咧，佢就話最開心咧就係一班人食，一班人煮。呢一度係有一個群體生活俾到佢哋。其中有一個話翻俾我哋聽咧，就係佢估唔到自己呢一個年紀都仲可以服務埋社區。係佢之前冇諗過嘅。如果想申請匯豐銀行慈善基金咧，首先嘅咧就要睇一睇自己有啲咩強項，要諗嘅就係我哋想做啲乜嘢，社會需要啲乜嘢，自己叻啲乜嘢，再諗下有冇啲咩橋可以貫連住呢一啲嘢。如果係完全冇接觸過嘅話咧，確保唔到你個計劃可以做到噶嘛。如果嗰樣嘢咧已經係你耍家嘅，會令到個項目咧更加做得好。基金其實係提供咗好多嘅機會俾我哋同唔同嘅 NGO 咧係去傾啊，去困啊，咁呢啲其實都係另外一個層面嘅好大嘅支援。佢會 keep 住有唔同嘅 workshop 去提供俾我哋。之前關於爬蟲類又有啊，或者有咖啡又有啊，佢有好多唔同元素嘅 workshop 係俾我哋可以同其他唔同界別嘅伙伴去合作，係會令到我哋嘅 program 係更加多元化咯。匯豐義工亦都好樂意嚟到我哋嘅活動嗰度一齊煮嘢食咧，呢個魔力都好大嘅。喺煮嘢食嘅過程，大家個身份好平等，咁樣就真係好共融咯。雙方都一齊共建緊一樣嘢，係建立到佢哋好正面嘅一個自信喺裏邊咯。要夠膽嘗試，準時提交申請表。